OK，咁呢條就 practice paper paper one 第二條啦。好啦，嗱咁我哋咧呢啲係 change of subject 啦，change of subject 嘅題目，呢種題目都係3分題嘅。嗱咁 change of subject 咧麻煩嘅，通常就係佢會出現分數啦。咁我哋有分數其實唔使驚嘅，5加 b over 1減 a 等於3b。慣例抄題目啦，中文同學都係睇下邊啦。OK， 抄完題目之後咧，我哋處理咗個分數先。5加 b 等於3b 乘1減 a。OK， 好啦，佢要你 a 成為主項，我哋處理完分數之後，我哋處理咗個括號佢。OK， 5加 b 等於3b 乘1減 a， 呢嚿嘢處理咗佢得唔得？好啦，呢嚿嘢處理咗佢之後會變成咩啊？3b 減 3ab 咯，有冇問題？所以最尾會變成5加 b 等於3b 減 3ab。嗱，呢個我 presentation 嚟嘅，你自己做嗰陣咁樣寫。好啦，嗱咁做完之後咧，佢叫你 A 做主項，咁我哋習慣係 A 等於乜乜嘅 ，OK？ 咁我哋就將呢個擺左邊，3ab。嗱，點解我決定將呢個擺左邊咧？佢叫你 A 成為主項，咁我哋就將有 A 嘅擺左邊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剩低嘅嘢就全部掉晒去右邊啦。3b 減 b 再減5，咁就 3ab 就會等於 3b 減 b 等於 2b 再減5。OK， 跟住最後抽出嚟呢個係3ab 會等於 a 乘 3b， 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所以咧我寫清楚少少啦。2b 減5，a 就會等於2b 減5 over 3b，有冇問題？